杜總裁，你哋仲信有嘅？周邊咁好啊你，着得好好睇啊老闆。係啊，親你哋啊嘛。你有冇俾錢㗎？係啦，喂，頭先我見到一樣嘢好好喎，喂，所有現場觀眾全部企晒喺度啊！而家睇切燒豬都企喺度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純粹佢哋唔係好中意坐咁解嘅。我諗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咩？你知咩叫棟篤笑啊？你哋帶俾我哋歡樂，佢哋今日棟篤喺度支持你哋。係啊，16年啦！我懷疑你呢度度咗3個禮拜啊，已經。我預你有嘢出嚟讚我哋㗎，即係咁我哋而家公開咁啊，即係半唔係，其實真係全公開，全公開。真係拯救一個公司可能要白武士，但係投資一間公司就要黑武士。多謝管老闆。點解我哋公司會叫咗龍作天下，又有個天下，但係從來冇人問點解？因為我哋公司唔夠出名。點解我哋又要叫蘇花蘇酷？多多支持，多多指教。其實好多謝。我覺得今日香港咪需要咩？需要開心歡樂。老闆，你驚唔驚我哋即係叫你嚟做呢個投資，將會係一個世紀大騙局啊？多謝多謝，管老闆，我哋一齊切燒豬。搭住，係好。風生水起，笑口常開。日後業績好唔好唔知啊，就一切交俾天命啦。我冇話呢度係要我冇話唱歌，我係啊，你冇理由你出嚟主持，切燒豬我唔通起身，我唔通逼你唱，係啊。我唔通逼你唱天命最高咩？不過我係想拍嗰個 MV 做一次賀年版嗰個動作。好啦，夠啦，夠啦，佢就忍唔住要唱啦。